大家好啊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哋商機連線啊，我係節目主持人阿 Sam 啊。今日講嘅 topic 係地產經紀啊。上嗰集講咗好多關於現時嘅模式啦，幾十年都未有改變啦。第二樣嘢就係嗰個服務態度、資訊嘅資料啦。其實而家嘅市民多咗 internet 嘅應用啊，好多嘢咧其實喺 internet 揾到，但係有好多嘢其實我哋都唔知道，所以每一個經紀唔係話我揸住層樓嘅資料，有字讀字有圖嘅俾你睇，其實嗰個經紀都要上嗰個層樓嚟望望啊，後樓梯點啦，自己有自己私人嘅珍藏嘅相片啦，亦都有冇可能會有知道邊層樓係凶宅啦，或者邊層樓比較麻煩啲啦，或者呢度有咩有可能要維修啦，啲費用啦，你唔知道噶嘛？你買層樓之後，原來有個大維修喺度嘅，咁呢樣嘢要由個經紀提點翻嗰個用家咯。咁如果個經紀能夠提到，哇！你大把 like 啦，大把人讚你啦，係咪先？所以其實我哋要做到我哋嗰個經紀嘅重要性，關係係好重要嘅。點為之關係啊？我一年見你一次有冇關係啊？冇噶嘛。咁其實有好多嘅嘢做經紀，唔係淨係有樓買先同你 friend 噶嘛。你亦都可以好多嘢嘅，好似有啲水電問題啊，或者係裝修問題啊，子女讀書問題啊，又或者係我想問周圍有乜嘢發展嘅問題啊，你好多嘢可以 make friend with 呢個 user 之後，慢慢成為好友。我成日覺得做一個小圈嘅生意生態咧，一定係要點咧？搞好個關係。要 share 多啲你識嘅嘢俾佢，而你做嘅項目要做多啲俾佢，先可以搞到好嘅關係，先做到好嘅經營。而第二樣嘢就係，如果你做咗 You on Live 做地產經紀，你唔需要鋪頭，係咪啊？你做附近啲人搭車都唔需要啦，車都唔需要，行過去都得，即係有陣時都會或者要嘅。但係個問題好方便啦。咁就點啊？最緊要就係將成個 cost 減低。我成日覺得去到最後地產，由於而家俾啲大公司雄霸咗，所以大家都會價錢定咗。但係如果私人經紀個數目係多過公司嘅數目咧，就會俾私人嘅經紀 dominate 咗成個 price control 啦。嗱，呢樣嘢大家市民都中意嘅，係咪啊？但係越好咪越多啲人幫襯咯。嗱，今日想有啲hedge 想同大家分析嘅2、4、5，利率分析啦。好多人都唔理嘅，但係記住而家我哋嘅利率真係變化得好大。你要定息啊，定係定供本啊？呢樣嘢你要考慮下咯。供樓負擔嘅評估啊，印花稅嘅預算啦，律師費嘅計算啦，佣金啦，裝修介紹啦，亦都係地產經紀可以做嘅嘢。所以大家對以上我所講嘅即係 hash point 有咩好嘅意見，可以 send 過嚟我哋嘅 email info@youonlive.com。今日時間差唔多啦，多謝大家收睇啦，拜拜。